日咧，我見到小白貓啊，好想畫佢出嚟啊！好，開始畫咗佢個外形先，我哋要撳 copy，然後再貼上，然後好似反轉佢，睇下，再調整佢先，調整一下佢對到啱嘅位置，搞掂。之後就開始畫埋佢嘅眼睛啦、鼻哥啦、嘴，仲有下巴仔，要係個身手腳。畫埋佢件衫先，佢件衫有蝴蝶噶，睇下，搞掂。然後就滾邊完成。好啦，我教你哋填顏色啦。首先撳咗個呢個位之後呢，就圍住佢，圍住佢滾咗先，令到佢有個界線。然後就再用翻個藍色拉翻去藍皮，咁就填咗噶啦。好。畫埋係個面珠燈，粉紅色噶，搞掂。你哋有冇面珠燈噶？我都有噶。跟住咧就教你哋畫埋件衫，填埋顏色先。首先又係連住個灰色波波，連住佢。好啦，翻到重點啦。你還記得拉翻個綠色過嚟件衫度，另外一邊都係咁樣做埋另外一邊咧一齊。好，又係徒手畫，攞支筆圍住佢，圍住佢先。如果你哋冇 Procreate Apps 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就咁游噶。好啦，之後咧就用筆圍翻住，游埋啲白色邊邊先，圍完白色邊邊佢，圍晒去游晒先，咁就嚟晒啦。搞掂，你哋游晒未啊？好努力咁游啊！游晒件衫去。然後用深綠色游埋去，游埋啲邊同埋衫袖，仲有褲褲，靚晒啦！之後呢，我就用深色嘅勾線勾翻條邊先，記得加塗層啦，因為加咗塗層呢，就可以，就算有更改嘅都唔會影響到噶。好啦，捆完個頭仔之後呢，就捆埋件衫去啦。就嚟完成啦，搞掂晒。我畫咗自己，多謝大家，希望大家會 follow 我 like 我，仲 share 仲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拜拜，下次見啦，記住我都夠。